家好似去緊一個迷城，我哋前面完全白蒙蒙一片，乜都睇唔到。你睇下幾恐怖！即係有陽光去先。今日都算唔大風好定，你睇下，哇！完全連前面嗰架都睇唔到啦。嗱，你睇啦。哇！好恐怖啊！做乜影我啫？影你咪影你咯，做乜影我啫？我根本就影緊你。有啲恐怖啊呢度，我完全你睇下，哇！連隔離嗰度都係蒙查查咁樣。我覺得好定咗咯喎已經，即係可能坐慣咗，而家。唔係話好似新聞講話咁大風，咁朗。我哋唔大風啫，你睇下下邊呢度。哇！白色㗎。乜都睇唔到。嗱，如果係啊。搭呢纜車咧，應該咧下次再嚟過，下次再嚟過。唔係，但係呢啲情況好似冇乜幾好會見到嘅。下次再嚟過，我哋睇風景。嗯，好啊，下次睇風景，今次又乜都睇唔到。又影我？做乜影我啫？下次應該夏天嚟。好啊，下次嚟咯。嗯。下次。嗯。